大家好。好啦，平時咧阿 Fina 吹水就吹得多啦。好啦，今日嚟到我同大家吹水。唔係，其實我唔係想吹水嘅。喂，但係我個頭真係好奇怪，等陣先。梳冇梳，係是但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同阿 Fina 咧就去咗 casting 啦。咁如果咧有睇過我哋之前條片嗰啲咧，即係介紹嗰條片嘅話咧，大家都知道我同阿 Fina 係點識㗎啦。咁我同阿 Fina 咧就係玩 drama 識嘅。咁今日就一同去 casting， 我好書面語，一同去 casting 呢一個將會8月演出嘅美麗小姑娘嘅一個角色遴選啦。咁本身咧喺我呢個今日咁，總之我哋今日就唔知點解會一齊去㗎啦。本身我係唔知佢會去嘅，跟住佢琴晚先同我講佢會去嘅。好啦，咁跟住之後我哋 casting 完咧就即係 casting 嗰陣時咧就玩咗好多嘅遊戲啦。咁亦見識咗嗰個導演有幾咁即興，係啦。嗰個導演咧係一個應該好適合玩呢個叫做 theatre sport 嘅人嘅，因為佢真係好即興。佢同我哋講咗一句話，咁多位，我哋嚟緊嘅排戲係冇劇本，跟住我 O 咗，唉，算啦，我已經見識過。佢之前喺我學校度教戲劇，我哋學校請佢翻嚟教戲劇啦。跟住之後佢又係咁，乜嘢都好即興。OK， 咁跟住重點就係我哋啱啱翻嚟嘅時候咧，咁我哋翻到樓下買嘢食啦。咁嗰陣時咧就有呢個阿 Fina 同埋 Ellison 嘅。咁我哋就買咗唔同嘅嘢食啦。咁阿 Fina 喺食完佢嘅嘢之後咧，佢就趴喺個 sofa 度瞓，心諗佢一瞓就唔醒噶啦嘛。跟住就算啦。咁 Ellison 走之前咧，我就將阿 Fina 搬著我個房啦。咁其實而家隔離瞓緊嗰個就係佢啦。好啦，佢係唔喐噶。不過咧，即係其實我想講佢真係好厲害。我已經拍喺佢呢個瞓覺嘅時候，我已經拍咗3條片啦。加上我啲片係有 NG 嘅咯，但係都仲未醒咯。佢醒啦，佢個頭好亂啊！好啦，咁其實佢係醒咗嘅。我喐啦呢度。係。咁咧，其實而家幾點啊？早晨喎。食早餐又食咩？哎呀！咁個電話係冧咗嘅，你哋等。講緊咩啊？我講緊你瞓咗好耐。今次之後就唔會覺得我可愛嘅。唔係你咁樣仲可愛啊？點算？喺我心目中，你永遠都係可愛嘅。紮2條仲可愛。大家可以扮精緻俾大家睇。嗱，呢張我真係要 cap 圖。嗱，係啦，係變翻阿 Fina 啦。咁咧呢個咧，而家呢個係阿 Fina 嘅電話，其實佢嘅電話圖係一樣㗎。咁咧大家睇啦，而家係，好似係調轉咗㗎。2301，即係其實而家已經係夜晚11點幾啦。但係咧佢仲喺我屋企瞓緊咯。其實佢已經咧由呢個7點幾食完嘢8點幾係嘛？8點幾瞓到而家，佢瞓咗3個鐘，係咪3個鐘？3個鐘咋？係啊，瞓咗3個鐘。會啊。跟住咧之後，其實你啱啱話咩啊？我啱啱未瞓，但係其實咧佢個坐姿有啲奇怪，你要睇佢個坐姿。你腳喺邊啊？黐線嘅，佢個坐姿咧，其實係完全地一個男人。咁其實咧，我都係盤住腳坐嘅。佢今次咧，終於冇咧攞住隻熊打。因為喺度冇熊。有啊。有屎的仔。屎的仔陪我瞓覺。我張床好多屎的仔嘅喎。好多屎的仔陪我瞓覺啦。你唔好嗌。你紮住咗個 Lily。我冇紮住，你拎咗隻仔未紮住啊？未，係對唔住咯，我講錯。你做乜掉我屎仔？食早餐啊！西蘭花咯。食西蘭花好冇？咁其實咧，
其實咧，我係較暗咗個燈光俾佢瞓嘅，但係其實我開住呢個，好奇怪個頭。好咩？你做乜搞佢個鼻啫？你知唔知呢個鼻係我自己亂翻上去？你知唔知我飛嗰隻咁樣掹？做咩搞斷人哋條嘢？你啲用詞有啲怪怪地啊！貓貓貓貓啊！嗱，我唔記得咗講。啲人都應該會話你好可愛。啡色嗰隻叫做 BB，之後黑色嗰隻叫 QQ，因為佢好 Q 先叫 QQ，係我改嘅。佢就係識改呢啲名嘅，我諗。我睇到你掘我，啲人都應該睇到你掘我。你啱啱冇眼珠喎，得眼白。啲眼嘅，我眼白喺度啊。太細睇唔到。我都眼淚水。你瞓醒啫嘛，啱啱你邊有喊啫？明明喊嗰個係我。哎呀，哎呀！大家好，我想同大家講一個故事啊。從前有隻大笨象，佢個鼻哥好乸長。咪等先，俾我。點解會？我覺得我要做一個大家好偶劇場咯。我做過啦喎。我要話。從前有隻大笨象，佢個鼻哥好乸長。有一日，我覺得你冇加後面嗰啲好啲，你講呢個叫好。有一日，佢喺後面吸水。我唔要呢個啊！我講嗰個故事都唔係呢個。喂，你講。你俾翻個頭人哋得唔得？你得半個嘅。各位大家好啊！佢飲醉咗。從前咧有一個小朋友啦，咁咧佢咧喺條街度行下。唔好講鬼故，我驚。突然之間，後面突然之間有人拍佢喎，佢一擰住面冇人嘅，佢好驚，於是佢繼續行，越行越快，到佢翻屋企之後，佢發覺原來佢背後個尤克里里拍到佢。係咪好好笑啊？好好笑先？你遮住晒啲乾，佢影唔到你個樣啊！係咪好好笑啊？即係原來個喐佢哋識行。好笑係咪先？你行開啦！其實咧，阿 Fina 準備今日喺我度瞓㗎啦。我哋要愛護動物，我哋要呢個。我想講，你係咪要拎晒我咁多隻公仔？我要愛護動物。係咪要拎晒我咁多隻公仔去宣揚？我哋大家如果炎夏日咧想食嘢，我哋食雪條。你唔好食我隻雪條。你呢度有一粒眼淚。大家好。大家好。唔知我瞓醒未啊？嗱，人哋話你可愛就係話呢啲啦。我唔知我瞓醒未。可愛㗎，瞓覺。喂，嗱，你瞓啦，我睇。其實呢度仲有隻公仔。喂，打唔到。我要瞓覺啊！你有瞓啊？你瞓咗3個鐘喎。你唔好咁嘈，姐姐喺出邊瞓緊。Sorry。唔係你要遷就醫 sorry 法。Oh sorry。港女，其實咧佢係好適合做呢個角色嘅，不過我哋仲有咩？做咩啫你？人哋想瞓覺啫嘛，而家得罪你咩？哦。真係瞓。我瞓低就係瞓㗎啦，吓？咩邏輯嚟㗎？我接受唔到啦！講嘢啦！做咩唔講嘢啊？
佢徹底地輸咗，係徹底地輸咗，係咪？你答我。輸啊！你講多次。家暴。我有輸就啦。等先。嗱，今次呢件事睇嚟咧，阿 Fina 係有精神分裂。幽靈嗎？喂，咪等先，我覺得幽靈覆我 WhatsApp 啊，你等等先。啊！我個 friend 叫幽靈。我好驚，哇！你個 friend 叫耶穌，我已經好驚噶喎。係我啲 friend 啲名都有啲怪怪地，好可愛嘅。一係叫幽靈啦，叫耶穌啦，有個同我同名啦。今日我佢 casting 有個人叫透明，我嚇死。係，我對佢 casting 有個人叫透明，好鬼可愛，唔知點解。哎呀！哇！你要唔要同邊個？我哋唱歌。啊！做咩啊？唱咩啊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 to you. 阿 B B 生日快樂 ！I love you, I love you, love you, love you, forever, ever. whatever, ever. 我唱緊咩？ Ever, getting back together, we ever, getting back. 喂，你過嚟起身睇，11分45秒47 49。我哋下次揾一條片就係數一。烏啦啦，嘎嘎啦啦咿呀。Oh my god！ 你咁樣都小喬 ，Oh my god！ 好可愛。哦！唔好跌，OK。唔係，等下先。我好似唔係咁嘅喎，有冇？唔係咁。我哋而家係真係俾人哋睇我哋喺度玩，係咪啊？其實我哋所有片都係俾人哋睇我哋喺度玩咯。但係我唔明咯，我有個問題想問好耐啦。點解咧？我啲嬲嗰啲片咧，唔知點解有咁多人睇嘅？大家都好想睇我發嬲嘅樣咩？搞錯啊！我嬲㗎。拜拜。你冇眼。大家好啊，我係冇眼嘅。我冇眼嘅，點算嘢？喂，其實咧，我哋咪應該停咗佢。我哋講到15分啦。15分鐘啊，條傾偈片。係啊。冇話咩齊頭數好啲啫嘛。我哋傾嗰陣咧有咩傾啊？其實我都唔知有咩講。唔係啊，我想應該同你講過咩？你去玩過咩？我而家想用一種好好悲慘嘅心情去唱一首好隆重嘅歌曲。係啦。好，5、6、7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嗱，點解呢首歌係悲慘咧？時間嗱，生日歌啊嘛，咁生日啊嘛，即係母親受難日啦。你阿媽生嚟出嚟，係唱俾你阿媽聽㗎，唔係唱俾你聽㗎。你阿媽？你啊，係唱俾你阿媽。你快啲叫你阿媽喺你坐喺你後面嗰個。係啦，冇錯啦，睇緊電視煲緊劇嗰個就係啦，叫佢過嚟。係啊，就係嗰個，就係佢啦。淨係俾佢聽嗰 part。係啦。嗱，15分鐘實在太長啦。係啦。係啦。
哎呀，嗱，我哋倒數，你阿媽，你阿媽5、4、3、2、1，拜拜。